距離幼稚園畢業仲有28日。星期六唔使返學，咁朝早例牌送佢哋去音樂班，然後就進行今日嘅重點活動——剪頭髮啦。怪獸仔啊，好興奮㗎。咁話說咧，佢個頭啊，由出世嚟到而家呢一刻咧，都係我搞嘅。咁最近佢就成日話啦，咁想兩邊同埋後邊鏟短喎。咁當然啦，佢唔會識得咩飛得咩 cut 嗰啲咁嘅嘢啦。佢嘅講法係：我要啲頭髮吉吉啊！好啦，我盡力啦。咁其實咁多年嚟咧，我都係亂嚟嘅。一開頭咧，我直頭試過鏟咗個窿喺個後尾枕嘅。咁我都有提議過嘅，喂，大個仔啦，不如出去俾人剪啦。但係佢就堅持話中意爸爸幫佢剪喎。咁梗係好啦。老實講啊，佢仲肯俾我幫佢剪幾耐就得㗎。一日仲想我剪嘅話，我都係好開心嘅。都係我成日講嗰句啦，一生人好可能只有一次陪伴成長嘅機會，所以我好珍惜呢啲時光。咁但係至於怪獸女咧，我真係唔夠膽，因為我覺得咧，即係女仔嗰個頭好似嗰個容錯性冇男仔咁高。嗱，男仔你失咗手嘅話，最多幫佢鏟做 skinhead 嘅啫，係咪？咁女仔唔得噶嘛。咁再加上女性嗰啲髮型，我真係冇乜概念，所以都係交俾媽媽啦。今日都有啲工作要喺屋企做，所以都冇特別出去，喺屋企陪佢哋玩下。咁就一日咯，星期日又要早起身開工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